1800萬，冇錯，就係1800萬啦。大哥，今日我哋睇呢套應該係別墅中個天花板中嘅天花板啦。咁我認同喎，但係咧，你身上冇3個小目標嘅話，基本上啊，可以轉窗路㗎。又唔係咁講嘅，就算我哋而家富穿窿都好，都可以將佢當成人生嘅目標奮鬥噶嘛。又得啫，去睇下咯。OK，就係呢套獨門獨戶。係啊，別墅嘅話，應該都係私家車到戶噶。車咧呢樣係犀利啦，佢係人車分流，別墅咧佢全部係地庫嚟嘅下邊，由入邊入到去停車噶啦，仲要係獨門獨戶，前庭後院啦。呢個雙開門就係別墅嘅標配噶啦。咁當然肯定啦，合院設計肯定要整翻個雙開門嘅入戶門啦。成個花園300平米，啲報告 OK 喎，呢個係天井，望落去裏邊全部樓層睇晒。望到呢天井咧，我諗到一句啦，就係俗話講嘅生管材啲就水管材，天井鋪好財路來。特別雨季嘅時候，落住雨喺樓下望住咁嘅雨景，嗰種寫意簡直係好有江南個熱景啊！冇錯，你身後呢一棵落紅松，哇，差唔多有成3米高喎，價值不菲。我呢啲諗到嘅，係啊。嗱，花園後邊游泳池都夠晒位嚟擺落去。前面個係後花園，冇錯啊，前庭後院啊嘛。哇，咁大個後花園真係啱晒3、5知己喺度 BBQ 喎。唔好話3、5知己啦，你別墅啊，一家大細，細路仔喺後邊有個花園俾佢哋嘅遊樂天地啊，都唔錯噶嘛。嗱，睇完1樓部分啦，你啱啱問嘅，想知道車係點樣入嚟嘅，而家就落去睇下。嗱，由1樓落到嚟停車嘅位置啦。你唔講呢個係停車位，我都唔知道喎。盞燈比我屋企個燈仲大啊！反正個廳咧設計咧，呢個廳啊比屋企嘅廳仲要靚啊！大概停車場嚟嘅啫喎，咁啊啱好停一部阿爾法、Rolls-Royce、法拉利。買菜嘅，法拉利肯定買菜嘅，嗰啲肯定啦。我繼續入去睇下。嗱，由車庫行入嚟啊，呢度負二啊，你有冇感覺到個光線啊？真係比較亮堂喎。係啊，比人哋高層嗰啲光線好共重光猛喎。係啊，你諗嗰度有一個採光井，呢一度咁大嘅天井，個採光仲未夠，後邊個位就可以做翻健身室啦。冇錯啊，或者係家都冇問題嘅。買得咁大棟別墅咧，梗係家族龐大、人丁興旺嘅。冇咁大張圓台，你根本冇辦法容納得到咁多人嘅。唔單止啊，成家人食飯啊，你仲可以約埋成班 partner 喺度食完飯，再嚟度飲多幾杯，傾多幾個小目標，都係冇問題。500萬個茶煙酒夠唔夠火呢個位？勉勉強強。望埋呢邊啦，成個廚房啊設計個空間感就非常之十足嘅喎。走啊，上去睇多一層。OK， 走。嗱，我哋由停車場下邊負1上翻嚟呢一層啦，有咩感覺啊？即係有翻3、5個目標咧，肯定係要上層啊，都整翻個接待嘅。你好似呢個廳咁啫啊，坐喺嗰度同啲 partner 傾下生意咧，你望出嚟啊，好似嗰啲江南嗰啲古色古香嘅小院啊，望出嚟咧落住細雨咧，即係成個人啊啲頭腦都會開朗好多噶。冇錯，就係嗰種感覺。仲有乜嘢啊？裏邊仲有個茶室嚟沖茶嘅喎，係專門接待用嘅茶室嚇。唔單止係咁啊，成班合作伙伴嚟到呢度，最緊要乜嘢啊？居住啊嘛，2間套房，安排都妥當噶啦。呢度啊犀利啦，呢度肯定係私人嘅地方，傾嘅生意唔止幾個小目標啊，10個小目標有可能啊嚇。嗱，我哋由商務行翻上嚟自家用嘅成個1樓部分嘅客廳位置啦。客廳仲望翻出去花園喎。係冇錯啊，同埋自己屋企人用嘅餐台，基本上坐10個人係 OK 噶，足夠晒。仲有咁大嘅 LDK 開放式嘅廚房，全部位置足夠晒噶。上埋睇下啦。咁我哋而家喺2樓喎，2樓咧佢係做翻2個大套間，呢個套間咧就直接留翻俾我哋自己父母住啦。咁我哋而家入到衣帽間呢一塊，仲一帶埋梳妝台嘅。好，洗手間咧係做到3段式嘅乾濕分離嘅。OK， 我哋去睇翻主人房啊。當我踏入呢個主人房咧，我先知道咩係奮鬥嘅意義啊！行入嚟就係我哋嘅衣帽間啦，就係基本上太太嘅衣服係夠晒放嘅，仲有個洗手間係3段式個乾濕分離啊，浴缸都帶埋啊。Anyway， 上到最頂層啦，呢一層係邊個部分啊？係少爺仔同埋公主住嘅地方啦。首先見到阿少爺仔彈鋼琴，陶冶情趣。跟住又見到公主喺度刷手機喎，唔聽話咁刷手機。咁跟住鏡頭睇下少爺仔房先。
嗱，首先入到少爺仔間房啦，成間房有錢人真係好難諗嘅，成層樓可以做晒啲細路仔住嘅地方噶啦。頭先入到嚟嘅旁邊個位置咧，就係少爺仔嘅獨立使用嘅洗手間啦。呢個位置少爺仔以後再繼承嗰啲家業啊，幾個億嘅家業都係靠呢一度開始學習起嘅嚟嘅，係咪先？咁成個空間咁嘅話都 OK 嘅，成個空間有大概10平米到啦，呢個位置。再過埋公主房睇下，我哋嚟到個公主房啦，有咩講啊？女兒一定要富養，咁當然衣帽間要足夠大啦，包括埋衣帽間裏邊嘅洗手間都係個位置噶啦。咁成個公主房嘅格局啊，個裝修設計我都非常之 OK 嘅，滿意嘅。睇晒成套單位啦，成套單位嘅面積啊，5層樓去到1700平米，total總價1800萬啊！1800萬？冇錯，就係1800萬啦。一啲都唔誇張啊，因為呢度始終係屬於深圳嘅外環呢個位置，佢嘅配套基本上係挨住龍崗嗰邊嘅配套嚟噶啦，所以比較之完善噶。但係只要喺呢個位置可以擁有一套別墅，簡直係 perfect 噶。睇啱呢個單位或者係想了解更多嘅話咧，記得係關注斌少啦，同埋 Ricky 嘅 channel 啦。最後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埋 channel， 下一期見。深圳惠州筍盤日日 update，like 同埋 subscribe 埋 channel， 一齊了解更多筍盤啦。